咁通常嚟我哋嗰度買街衣咧，我哋通常都有個教科書、說明書教佢哋嘅。咁裏面有咩製品咧？有支白酒，跟住咧芽菜。咁啊芽菜咧買一小包就得㗎啦。豆腐咧就買一磚豆腐，大磚咁大磚又得，細磚啲又得。龍眼肉同埋少量嘅龍眼肉買一小包。個梨當埋香爐插香插蠟燭都得嘅。咁啊一碗飯裏面咧就加啲水，叫水飯。咁買齊呢啲嘢之後咧，就開始拜祭啦。咁啊先點着對嗰啲蠟燭，點着咗之後拜一拜，插落個梨度啦。咁然之後嗰紮香點着去，又係插落個梨度啦。咁啊拜完之後咧，拜完啦，跟住就去燒衣。燒完衣咧，就將啲酒咧臨走之前咧，就將啲酒賴落地下。賴完之後咧，最緊要袋翻幾個銀仔喺身，又臨做完晒呢啲動作，臨走嗰時就撒幾個銀仔落地下，即係等於布施做善事，撒啲錢，俾啲錢下邊使咁嘅意思啦。往店嗰度登記，燒街衣又得，方便經過開我哋門市咧，嚟我哋深水埗門市登記亦得，兩種方法。最後記得咧，菠蘿我哋當師傅紅發香燭啊！